好啦，接住13條係一條嘅關於 volume 嘅題目啦，area 嘅題目咁樣嘅。好啦，我哋嚟咯喎，13條。誒，咁同你講一個本身一個空嚟嘅，OK，咁樣啦。然之後佢嘅斜高係75，然後嗰個 curve surface area 就1575派。OK，咁我哋揾翻條公式啦，就派 RL 等於17，所以1575派。OK，好啦，咁 L 好簡單啦，L 就會係75。咁所以咧1575就等於75 R，咁再除翻75啦，咁所以 R 咧我哋21啦。OK，個 radius 等於個 base area 就係21啦。咁所以個空嘅高咧就75 square 減翻21嘅 square，用翻 Pythagoras theory 去計翻個答案。答案咧就72 cm 啦。OK，咁呢個 A 派嘅答案啦，好容易做到啦。個 part B，part B 咧就將佢分開兩嚿嘢嘅啫。OK，B1，好，我將一個三角形咁樣啦。好啦，分開咗上下，上面咧係個空啦。OK，X，下面個 custom 就係 Y。OK，好啦，同你講個 total surface area 啊，sorry，個 curve surface area 個 ratio 就1:8。記住啦，1:8嘅意思係代表呢度係1，呢度係8。但係我哋記住呢兩個唔係 similar，所以我哋唔可以咁直接比較嘅，我哋係要1:9咁樣諗。OK，1:9。OK，整體嚟睇，好啦，咁所以啦，B1就叫你揾翻下面呢一個體積。咁呢個體積點樣揾啊？首先啦，最簡單就揾翻成個體積。OK，OK，到我良先我直接寫咗，就係1/3 派 R 二次 H。呢一個就係成個 whole 空，OK，成個空嘅圓錐體嘅體積啦。咁我頭先講咗啦，我最中意揾呢一個位啫嘛。OK，好啦，我想問 Y 係佔咗整體嘅幾分之幾啊？呢度8啊嘛，呢度1啊嘛，咁係咪真係佔咗1%啊？OK，1%啊，冇錯。OK，但係我哋要 similar 去諗，咁所以咧我哋要1減翻唔要上面。OK，唔要上面。OK，咁樣諗就1減1/9咯，即係9%咯，其實一樣嘅啫。OK，兩個做法你都可以嘅，但係留意啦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 area，但係我哋呢個咩嚟㗎？呢個 volume 喎，所以咧我哋揾翻個 length 嘅 ratio 先，就變咗1:3。OK，1:3，咁所以1:3。OK，咁又唔啱喎，我哋揾 area，頭先講咗啦 volume 喎，所以我哋就將呢個就變咗做3次俾佢啦。OK，變3次俾佢啦。咁所以直接出答案啦，咁就可以21嘅 square 乘翻72除3，再乘翻26/27，咁答案就會10192派 cm 3次啦。咁我哋直接寫個 y 啦。OK，咁所以睇下你自己想用邊個方法，你可以計咗 x 嗰個 radius 同 height 先嘅。但係咧，你其實直接揾到 area 1:9，然後再揾翻 length 1:3，最後揾翻個volume 嗰個 ratio 就1:3嘅3次。OK，就做到噶啦。OK，好啦，到 part B2啦，我同你講話將呢個嘢用咗成兩個呢個 y 用咗個球體問你嘅直徑。OK，咁你嚟喎，兩個嘅話咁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咪即係兩個體積咯，一樣啦，2乘以10192派。OK，好啦，等於翻嗱球體公式就要記咯，4/3 派 R 3次，咁你 R 同上面一樣，咁你咪變一個大界咯。OK，好啦，咁所以計咯，10192乘以2，再乘翻3，再除翻4，咁你知 R3大加 R 3次啦，等於翻15288。OK，咁好啦，Shift 3次呢個位，answer 答案咧。OK，24.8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啦，成個最終嘅直徑，OK， diameter 就會乘翻2加上去，就會變咗做
49.6，是啊。咁咧呢條題目咧，咁就完成咗啦。